Hello，我係新星，我係仲文，我阿凡，歡迎收聽電動大 GO 玩133集。我哋首先會嚟過一個30秒嘅默哀，唔係冇㗎，其實講下啫。OK，唔使費事啲人喺聽。我哋嘅心情都係沉重嘅，係嘅，但係都好幾日噶啦，即係我哋日子仲要過。係啊，我哋錄影呢一刻咧，個 death toll 已經去到148啦，好似係嘛？咁其實跟住純粹就即係沉重就肯定有啲噶啦。咁啊，但係我哋啱啱開始，即係我同阿凡開始預備錄嘅時候，跟住都會忍不住咁樣想講啲地獄笑話。即係我會覺得嗰個係個人類本能咧，就係唔係地獄笑話，唔係地獄笑話，係個腦已經有一種，因為你接近嗰條道德嗰個界線，你知道喺度噶啦，即係你要知你先至 alert 到嗰樣嘢存在啊！你一即係好似喺地鐵，其實你有時你喺火車軌側邊咧，你望住嗰條線咧，你都係啊，你好即係咁樣，但係你唔係真係要跳啊，即係嗰個，所以有一種咁嘅引誘啦，係個內心其實活着嘅證明嚟嘅，即係我人仲係有感覺嘅，即係我仲可以想搞笑，因為我都唔想愁眉苦面咁樣過活噶嘛，即係冇人話你而家要即刻大鑼大鼓慶祝，係啦，咁但係我哋就係揾方法咧，即係一步一步調整自己啦，或者紓解啦，因為公義就揾唔到噶啦喺呢個城市度，即係你要為佢哋伸冤啊，為佢哋揾公平啊，揾真相都唔重要啊喺呢個城市。我想講即係咧即係啱啱呢個禮拜咁啊，咁啱即係有唯一一個同事就即係講，喂，你知唔知香港大火？跟住我話個緊撚子啦，屌，咁類似咁啦。跟住總之即係講咗一輪啦，係啦，講咗一輪啦。跟住佢話啊，即係提到嗰啲咩捐錢啊嗰啲咩，跟住嚟講香港人其實即係我用嗰個字係 loaded 啦，我哋係有錢嘅，我哋最唔撚缺嘅，其實即係唔係唔係錢啊？我哋缺嘅係公義啊！咁啊，呢樣嘢貴過錢啦，有錢都買唔到啊！我覺得佢再精準啲，我哋香港人缺乏一個好嘅主人啫，缺乏一個好嘅主人。我哋係一個頭先所講，我哋係好好嘅寵物，我哋好好嘅奴才奴隸，我哋缺乏一個好嘅主人啫。我哋唔想當家作主啊！講真，當家作主就會當家作主咪會圍標咯。咪幫你喺啲屋嗰度放嗰啲發泡膠板，然後一把火燒撚咗你啦。就係咁咯。點啊？我哋由咩 topic 開始講啊？由大埔開始講啦。嚟啊！大埔你點睇啊？覺得可唔可？我冇咩睇法喎。我純粹係。想加強一啲屋企嘅防火嘅，或者係一啲對應嘅安全意識啫。你係講香港嘅屋企定係香港屋企啊？唔係，因為加拿大屋企，我就算喺個窗度飛撲出去，我都冇嘢嘛，我住屋噶嘛。你唔好以為真係走一甩啦。加拿大嗰啲而家嗱，因為咧講開加拿大，而家其實嚟到加拿大火災旺季啊。嚟緊會係，因為點解咧？就係因為首先壁爐啦。即係嗰啲大家好嚮往嗰啲，有啲柴入邊燒嗰啲，嗰啲係最撚容易着火嘅。喺 BC 咧，原來仲要註冊嘅，即係如果你屋企有壁爐，你要用，因為相信係有無數嘅悲劇發生過啦。咁跟住同埋聖誕樹咧，啲人係會買真嘅，因為同埋真嘅其實唔係貴好多。咁你真嗰啲咧，佢會喺上面圍燈飾嘅，唔係即係唔係話你啊，我話加拿大啊。我知啊，我話喺加拿大 house 都叫做可以，即係冇咁易，冇啲撚樣風撚住你個窗，咪都啱嘅。屌，真係有撚樣風撚住啲窗，仲有啲網喺度，跟住又火警鐘又唔撚響，其實真係要你死嘅，唔好意思。因為我喺而家我香港嗰邊，我係住30幾樓噶嘛。咁買降落傘咯，咁你要咁30幾樓，咁除咗上天台之外，冇第二個做法噶喎，因為差唔多頂層。係啊，咁你30幾樓都幾撚高啊，其實好高㗎。係啊，咁所以就
即係除咗上天台冇第二個做法，咁我嗰陣時有個諗啦，即係其實係咪應該要擺翻幾副咧？以前大陸嗰啲酒店咧，咪有啲面罩個豬嘴啊嘛，係啊。其實雖然唔係話好大作用啦，但係都好過冇啊嘛，你明唔明啊？所以其實我喺度諗。係咪應該都有用添嘛？有用喎，而家有用㗎，即係起碼頂到幾分鐘啊！即係可能幾分鐘都好用。因為我講冇用嘅意思係咧，即係而家濃煙嗰件事係一氧化碳啊嘛，咁佢嗰嚿嘢唔會隔到一氧化碳。係啊，所以嗰嚿嘢直頭係講緊係要有豬嘴嗰隻，你要有個氧氣樽啊，氧氣樽嗰隻。香港人有咩買唔起啫？講真，而家係啊，喂，我而家可能有啲人屋企會買氧氣樽，有啲細嘅氧氣樽買咯。但係唔夠，但係應該唔會夠成家人用咯。你唔會擺5隻，你要買4隻細嘅氧氣樽咯，真係好似係咁講。係啊，有啲難咯，我覺得係啊，因為而家呢個地方寸金尺土，人人自危㗎啦，係啊。即係我擺嘢，即係我正想講因為啱近排咧，我要做一個即係嚟緊有個新 project，咁就要做一個漫畫改編嘅 IP 咁樣啦，咁我就為咗做功課咧，就走咗去信和嗰度買晒成套漫畫翻去睇咁樣嘅，咁跟住都攞唔到翻去噶嗰套嘢，咁而家咧求其屈喺擺咗，而家我阿媽住嗰度，跟住就擺咗喺度，跟住覺得好壓榨，跟住有啲玩具我又拎唔到咁樣擺咗喺度咧，咁啊真係覺得真係香港真係細。真係好辛苦，即係因為我尤其是我瞓嗰度，我連即係伸直隻腳都唔係好得，咁就係咯。咁我即係呢個係真嘅，真心嘅。呢個亦都係雖然咁講好似難聽個粗口，但係一諗起聽日要離開香港呢個地方，我嘴角忍唔住上揚啊！係啊，即係覺得哇！我唔係講緊社會氣氛或者咩，我都未講到呢度。我係講緊喺物理上，我真係瞓得好辛苦啊！我呢3個月我係腰酸骨痛啊，真係瞓到係啊！即係張床唔夠長啊！即係係啊，唔張床唔夠長，跟住周圍擺嘢又要即係將啲嘢擺嚟擺去，跟住即係你要擺一樣嘢嘅時候又要移開一樣嘢，咁嗰種感覺咧係覺得好辛苦，因為我而家喺呢度咧，我係連一張正常少少用嘅書台都冇啊！我係要擺個電腦，跟住擺個電腦喺個一個擺衣物嘅一個膠櫃上面，然後坐喺張床上面用電腦嘅，咁所以就覺得一嚟對條腰好差啦，跟住我呢幾日瞓覺同埋即係睡眠嘅質素都非常差啊！即係我嗰個水土不服咧，係嚟咗3個月都仲未好咯。咁係即係其中原因係因為本身呢個家嘅設計係冇你間房喺度啊嘛。咁係啊，就算有以前有咧，都冇咁都係差啲嘅。即係嗰樣嘢就係我唔知係因為社會氣氛定係我近排做嘢太過繃緊啦，即係我呢排咧，尤其是呢個月咧，我係有時咧起身發現咧腰酸骨痛咧，嗰啲手臂啊、腳啊嗰啲咧係好似嗰種酸痛咧，好似行完山或者做完 gym 嗰種酸痛。咁跟住我有時半夜扎醒，我會發現點解咧，就係因為原來我瞓覺嘅時候係咁樣捏實個拳頭，好似嗰個 meme 咁樣，即係揸住個拳頭嗰個 meme 咁樣。你點知啊？因為我一起身嘅時候，我發現我嘅手係痹晒，跟住我就發現原來我個拳係實嘅，係啊。咁跟住我就發現我平時瞓覺嘅時候都係好似有時可能隻腳咧點解會抽筋？即係佛地魔死嗰陣時咁樣。我會發現我隻腳咧係繃緊嘅，即係我係捏實嘅，即係我會發現係好多時候我啲肌肉係繃緊咁樣瞓，繃緊住咁樣瞓咧。咁就會所以起身會有肌肉酸痛，就係原來我係已經係一直用緊力嘅，係啊。咁啊，如果你有一日猝死，你會唔想我哋喺節目講啲咩懷念你啊？冇喎。其實我應該一係就火化就，因為正常火化都要有個棺木先可以火化，咁啊埋長少少咯。係咯，埋長少少，係啦，記得度預多少少啦。即係個店員話啊，呢個款咩都即係 OK 噶啦，唔好順店員度咗先，點都。因為我而家其實我而家 suppose 我應該係好輕鬆嘅，因為我實在無法置信我終於拍完嘅 MV 啊！嗰種終於好似
一年戰爭啊，有一年戰爭終於一年戰爭終於打完嗰種感覺咧，好似嗰啲自護軍仲要揸住個槍冇放低，08小隊個戰爭完咗仲打緊咧，然後完咗個戰爭完咗，大家企咗喺度唔知點算嗰種感覺，即係好難相信竟然完咗啦。係啊，竟然係因為條 MV， 係啊，係今年本年度最難搞就係呢個 MV， 係啊，咁點解難搞就唔多講啦，總之就係難搞啦，係啊，咁樣咯，咁啊，近排早機係嘛，自己睇啦，大家要睇下個 MV， 帶埋老母走係嘛，係啊，離開個鬼地方係嘛。離開呢個鬼地方，走一走啦！我都不能夠否認，即係你要話離開呢個鬼地方，我又唔會話，喂咁又唔係，香港都有好嘅地方嘅，咁我又講唔出呢啲，講唔出口啊！好在有嗰啲法團會圍標啊嘛，係嘛？即係我真係完全講唔出，即係尤其是呢排啦，呢排更加覺得捱得慌腔啊，係啊！即係都痛苦噶，係啊，呢個我覺得，但係其實我覺得你走唔甩噶，即係嗱，咁都走唔甩，走甩咗啦，其實唔係啊，即係走甩係你肉體你離開咗，我頭先咪講過咯，即係你若你真係在意嘅話，你就走咗，但係你走咗嘅話，你都係會在意咯，但係你唔在意嘅話，其實你留低嗰度，你唔會走咯，有乜所謂啫？係咪？所以其實係走唔甩咯，即係我其實我真。老實講啊，呢句講心嗰句啊，我唔係好在意嘅咋。係啊，即係只不過，但係有幾個原因就係，我都未坐定粒落，我都有機會咩噶，我都有機會要翻嚟噶，大佬。屌啦，點知你啊，即係大撚把香港人啦，坐沉船啊，咪講撚咗啊！但係而家英國人唔撚好彩都去考 B2啊，我算早噶啦，我哋算早添啦，係啊。即係，所以都係咩噶，係啊，咁啊，所以冇啊，都係即係大家都係咁樣嗰句啦，即係見步行步。因為我記得前幾集都有講過，我哋嘅好，即係我同我老婆叫做比較，即係唔知係叫好定唔好啦。就係我哋其實唔算有好大包袱咯，即係我哋就算去邊，我哋都冇一啲好跟，即係要直跟嘅事業。即係唔係話買咗樓啊，然後供緊樓啊，然後有啲鋪頭啊、事業啊嗰啲嘢，我哋直跟咗。即係有時候有啲人，即係例如去咗英國，跟住就買咗層樓，然後先知道移民唔到啊，咁嗰啲就比較慘啲咯，係啊。英國冇話移民唔到啊，即係唔係好多人都話回流啊，即係而家通常都係。不過其實我又覺得之前好似都講過呢個話題，即係其實唔係個個適合移民嘅，即係我覺得好 enjoy 或者我覺得舒服嗰啲嘢咧，原來對於好多香港人嚟講係一樣唔好嘢嚟㗎。即係所謂節奏慢啊，然後可能冇乜嘢做啊，嗰啲對佢嚟講係一個唔好處咯。即係等於屌咁佢唔使返香港啊，移民過嚟安省嚟多倫多咪得咯。即係我會覺得，即係例如我翻嚟，其實好老實講咧，我翻嚟呢3個月咧，我係使咗勁多錢。咁點解咧？就係唔知點解，好似翻咗嚟之後咧，我會知道呢度有啲嘢好平，呢度有啲嘢買得喺嗰邊買會好貴咯。係啊，咁你買咗咩啊？買咗好多玩具，玩具啊，好多玩具啊，特別係今日我又去咗咩啦？阿凡，我最後我都係同咗大細去咗荔枝角，你都係去咗荔枝角，係啦。咁啊，但係執唔到啲乜嘢特別好嘅玩具咯。咁啊，執咗一隻20蚊嘅 Megatron 咯，反而係。咁其他就冇啦，其他嗰啲我就見到大個盒就唔係好想拎啦。係啊，嗰啲，阿凡唔見咗嘅。哦，佢即係行開咗攞嘢啫。哦，我見到佢得翻個背景喺度。火山嚟噶。係咩？火山嚟噶？我俾佢。而阿凡咪又拎咗啲嘢出嚟？冇啊，我就係買咗一個20蚊嘅 Megatron， 就係喺 D2 嗰度買嘅。喂，都幾市正啊！打晒格仔嘅，等陣先。
100零蚊嗰你隻，放喺自己塊面前面啊，用手嗰啲網紅嗰啲啊，咁樣啊。我唔制。你要後邊有嘢先得啊，傻仔。呢一個咩啊？我可以唔蒙噶嘛？得啦，呢個就係價值20蚊嘅麥加燈，係啦。咁我覺得OK 喎，可以喎，咁就買。因為其他嗰啲咧，我覺得都算抵嘅，但係咧由於佢盒太大啦，我真係唔買啦。係啊，我其實有幾件嘢我係有啲心動嘅，就係例如佢有啲咩180蚊大盒嘅超龍神係可以合體嘅，係啊，喂嗰啲我係但係咁大盒喎，咁我就超龍神係咩啊？咩超龍神？交一架哦，交一架藍色紅色啊，係啊，Bandai 模型啊，咁啊係咯，咁就嗰啲就係我唯一想買嘅嘢咯，但係又覺得個盒太大啦，唔買啦，係啊。跟住去到有啲龍珠 figure 都有啲興嘅，但係唉200咁樣就唔知點咁樣就覺得唉唔好用，暫時唔係話好中意就諗下先啦，又唔係話急，係啊，但係我都好敗家啊！今日經過玩具反斗城又買咗個咁樣嘅戇鳩鳩，又買咗個咁嘅嘢，一個鎖匙扣，係有25隻 Atari 嘅正版 game 入邊嘅，係啊，哇！你有咁支持 Atari 咩？喂有邊隻 game？但係一定有一隻 game 係可以令你，唔係一定有一隻 game 可以令你俾個錢嘅。嗰隻烏蠅啊，我唔知你有冇玩過啊？有隻烏蠅咧，咩烏蠅復仇啊？烏蠅復仇係啊，咁樣噶，就係你要去一個空間嗰度打對面個堡壘，係啦，就係去對面射對面個堡壘咯，係啊，跟住入中跟住打，即係總之你要射爆對面嗰個堡壘，然後就打爆入邊嗰嚿嘢咯。咁呢個係幾好玩嘅，因為嗰陣時都係暢銷 Atari 暢銷遊戲，就係整 E.T. 佢哋有整出嚟，係啊。係啊，如果佢仲有 E.T. 都正，有 E.T. 又過分咗，我覺得即係爛 game 之吧。係啊，咁但係有 E.T. 你先要買啊嘛，係嘛？佢哋差撚到要埋喺沙漠入邊。但係我就覺得，其實我明明都已經有嗰啲Game Boy 仔嗰隻月光寶盒，我明明有噶啦嘛。但係我見到佢，因為我見到佢係一個載體唔一樣啊嘛。係啊，我覺得佢係一個鎖匙扣，跟住咁樣可以掛喺個袋嗰度，咁樣間中又撳兩下，跟住我又覺得，哎呀，又冇乜抵抗力，有幾撚正，係啊，貴唔貴先？2嚿200幾咯，係啊，又唔係話好貴，但係又係啲小玩意咯，即係擺喺個袋嗰度，跟住喺個飛機撳幾下，又好似幾爽咁咯，係啊。好多呢啲啊，即係密立雜咁樣，跟住，唉，我都唔知啊，即係好多呢啲無謂嘢啦。即係頭先我喺度用呢個機咧，但係你仲有一轉喺日本咁，日本買嗰啲咁點算？日本就今轉就盡量唔買嘢咯，手抽咯，因為我仲可以做一個 hand carry 嘅，仲做到嘅，但係我篋已經爆咗噶啦，我而家過日本已經爆咗噶啦。但係日本再整咗個箱啊！日本而家最好買喎，而家先係。我知，但係我 Black Friday 喎。但我好快又翻嚟噶啦，過咗啦，好似係啊，琴日 Black Friday，唔係即係日本 Black Friday，佢嗰啲 Black Friday 即係計埋聖誕佢大特賣。哦，唔係睇下點啦。Black Friday 我而家 book 酒店都有特價，有7折。你而家又去日本咩？係啊，我日本先啊，係啊。哦，即係帶埋老母日本玩一轉先啊。係啦，係啊。唔係啊，我就話而家直頭買埋咗部咁嘅機上飛機用，就係一個咁樣嘅手，跟住咧。掛咗頭先，我哋已經用緊嘅，其實就係掛咗喺度之後咧，佢就會咁樣鏈鳩你個。佢係冇同任何 Star War 嘅嘢聯成噶嘛？冇嘅。雖然佢唔知點解有一種 Baby Yoda 嘅感覺嗰種，我唔知。你唔覺得有隻蟹似一隻蟹咩？似蟹 ，maybe 或者似有少少觸手嘅感覺啊，其實係咯，佢可能係要有迪士尼或者乜嘢嘅聯成，我會理解啲。如果佢嘅設計係咁樣，即係太過。但係我想講佢咁樣擺喺度，跟住捏下好撚舒服喎，就係咁樣。舒服到咁嚟，我諗係對見仁見智啊，真係。咁啊係，我周身骨痛就會覺得我捏邊度都舒服噶啦，好認真講。而家日本有一個好熱賣嘅，我見周圍都擺嗰個黑猩猩鏈腳嗰個，電嘅收緊嘅繃帶啊，
即係好似你量血壓咁樣充氣，跟住令壓迫你隻腳去捏你。有啲人話正，有啲人話喂，冇係捏痛晒，屌咪撚埋咩啊？我都想買嗰隻咧寵物嗰啲拍機啊！你有冇睇過啊？綁住擺個寵物係個 cushion 嚟嘅，跟住咧佢就會有隻手喺度咁樣輕輕咁樣拍下咁樣，即係安撫隻狗嘅，好笑啊！唔係你買嚟做買你攝落去，即係你瞓覺你需要一個咁嘅服務啊？咁啊，唔係我屋企隻狗都好玩噶嘛。唔係，但係而家冇啦。我翻去加拿大就冇啦，係啦。啲狗喺香港噶嘛，咁樣咯。咁我哋應該係講埋我哋竟然喺呢個低氣壓嘅香港嘅11月尾啊，都仲揾到套正能量嘅電影嚟睇。哇！呢套要講。講啊！我哋得呢個講嘅，如果唔係我就又再點鳩呢個仆街香港。好啊！我哋睇咗一套經典嘅電影，係2025嘅挑戰者，就係挑戰葡京之巔。相信都唔係新噶啦，都唔係新嘅，即係已經係流傳咗一個新嘅神話，流傳咗成我諗有冇半年啊？其實有半年嘅，因為當初係一個。Ryan 啊，港產片推介。港產片首先發現咗，喂，又有呢啲嘢喎。係啦，咁啊，嗰個味道有啲似以前咩寇洪平啊，無啦有啲即係嗰啲巨輪啊，即係阿沙田咪個仔咧，拍嗰啲咩時代啊，嗰啲咁嘅一啲自發搞出嚟嘅，你 feel 到個味好撚爛咁樣嘅電影啊。即係唔專業啦，非專業電影庫去咁啊叫咩？呢套戲叫咩名咧？就叫《夢想者聯盟》啊，係啦。其實即係佢哋係點樣可以令到佢上到戲院咁樣咧？其實我覺得呢啲唔叫上，呢啲叫包場。即係個包場嚟播，咗戲院嚟播，係啦，即係超能力啊，係可以咁講。你即係等於你唔係好貴嘅，都幾皮嘢啫。係啊，幾皮啊，梗有噶，幾皮梗有噶。係啦，即係願意使呢個錢發一個電影，好似先浪潮咁啫嘛，即係無啦先浪潮啊，又或者電影節都係播一日嚟播一啲。咁問題佢哋其實呢啲甚至我覺得係商業放映添啦，即係因為你可以要認識喂，我哋幾個人啊，鳩寨溝嘅觀眾同埋我哋兩個都貢獻咗4嚿水俾佢啦，咁貴啊！一門票100啊！哇！佢仲要開咗啲場，其實佢蝕咗。即係我哋到現場，其實今次唔係佢首映，係已經係第二次啦。咁但係咧，見到咧，其實佢點解第二次再放映咧？佢哋都有即係解釋嘅。咁因為咧，其實呢個緣由係咩咧？要認識一個叫胡世全嘅男人先。呢個胡世全咧就係一個商會嘅主席嚟嘅。係啦，有一個電影夢嘅商會主席，但係你講緊劇情啊？呢個劇佢呢個係真人真事改編，佢咧其實就係一個叫做七個追夢者，其實咧其實整喺呢個商會裏邊啲成員或者呢個胡世全嘅朋友，咁咧佢哋呢班朋友咧就用咗佢哋人生嘅一啲經歷加減咧，就去每人一個章節咁樣咧組成咗一道胡世全。胡世全聯盟認為嘅係啦，胡世全就係 Nick Fury 啊，係啊，係啦。嗱，即係講真嘅本質咧，其實你話喺教會啊睇到一啲咩見證嗰啲模擬短片，其實落好類近嘅。即係如果你係一啲劣質嘅恩雨之聲裏邊睇到嗰啲神啊，點樣去將啲失意啊或者乜嘢嘅人佢經歷嗰啲嘢咧拍出嚟嗰啲咧，其實就係你覺得？似唔似警訊啦？唔似，其實警訊再好啲啊嘛。警訊好好多，似咩咧？咁我真係唔知，因為電影學生都拍唔出呢種作品嘅。其實，因為佢其實係可以能夠錯嘅嘢，佢都會錯一次以上。喂，我簡單講下，因為呢個真係要講嘅，呢個嘢真係要簡單講，因為通常我講電影我唔介紹噶啦嘛。但係呢個真係要介紹，因為實在大家應該冇不着頭腦咁，我哋講緊乜嘅。
係啦，咁啊，其實咧呢套夢想者聯盟係講咩咧？咁就你就當，因為你聽到佢叫做夢想者聯盟啊，你就知佢想學復仇者聯盟啦，係啦。咁其實簡單講咧，就係有一個叫做胡世全嘅主席啦，商人係啊，商會主席。咁佢啊就係呢一個商界 Nick Fury 啦。咁咧佢就講緊咧7個古仔。咁咧就係講緊7個追夢嘅中年人，係啦。點樣？唔係追夢啊，而係佢人生裏邊同夢想有關嘅，所謂有關嘅事啫。叫做經過一啲挫折，然後最後邁向成功啦，係啦。咁係咪都係為咗搵錢啊？其實就係啦。唔係我話嗱，我哋冇嘅，即係其實就係個感覺就係咧，因為個簡介就係依其餘嗰幾個人就係佢自己做翻自己角色啊嘛。即係自己演，即係阿星你做翻自己，咁跟住最後咧，佢哋會多謝，即係好多謝胡主席去認識咗胡主席之後咧，就即係好好人啊，同我哋成日玩啊，搞活動啊，跟住就係啦，就問我哋拍唔拍電影啊，跟住就令我有機會做一次主角咁樣。其實我覺得佢可能即係自己俾錢貼錢嚟做主角添，一定啦，使個錢嚟玩下咁樣冇問題啊，有錢人嘅樂趣。即係你嗰個有種教會 feel 添啊，即係我覺得。你呢個係咪一個詆毀嘅描述嚟嘅咧？唔係啊，即係我覺得佢哋嗰種樂也融融嗰種 feel，其實，即係商會其實係好係教會，只不過係佢相信嗰件事係錢，同埋嗰個人嗰個大家個人脈啊，點樣去共襄善舉、互惠互助互利啊？即係你可能你做建築材料，你做圍網，你做搭棚咁樣，你都有商會噶，係咪先？係。係啊，咁啊，跟住繼續講埋先，係啦。咁佢咧，其實呢個7個古仔咧，其實中間咧都係涉全部嘢咧，點樣楞埋咧，就係涉及咧，佢哋都係接觸過呢一個胡主席而邁向成功嘅，可以咁講啦吓。咁即係佢哋成功嘅原因就係因為主席，都未必，我唔諗，但係都有啲關係嘅，係啦。即係咧，冇啊，唔係有啲直頭只不過喺胡主席會曾經喺佢哋嘅時空度出現過啫。係啦，有時有啲咧就係佢哋喺個餐廳鬧交嘅時候，胡主席喺後邊個座位嗰度有坐低咁樣嘅啫。係啦，嗱，你美其名可以話好似 Marvel 咧有一個叫做觀察者啊，即係叫 Watcher。人哋佢唔影響個歷史事件嘅，佢會遠遠咁喺半空中一個種族就係觀察住呢件事。佢有啲類似係 What If 嗰陣時片頭咁樣。係啦，咁美其名可以咁樣講。總之咧，我只能夠話咧，佢嘅幾個角色之間嘅關聯性咧，係比風林火山強嘅。起碼聽得出啲人關事嘅，唔係佢有夾硬地將某兩個故事連埋一齊，係啦，係啦。咁當然手法係低劣噶，我想講你唔好講到人哋，唔好詆毀風林火山，係啦，即係你絕對只係你喺個觀賞感受嘅時候，因為佢真係幾似初學者拍嘅嘢咁樣，即係甚至你話社區中心老人家拍短片，其實我都信嘅。唔係，因為我想講又即係咧，即係嗱，你如果用社區中心老人家去講，咁人哋應該照計都拍得出一種真摯動容，就算即係技巧拙劣啊，都可以傳示感情啊嘛。嗱，呢套嘢有冇感情先？冇，我覺得冇嘅。sorry，唔好話人哋長者拍嘢啊。對唔住，唔係因為佢覺得冇嘅，因為佢圍繞住都係一啲利益，係啊。同埋一啲我哋話呢啲價值觀好扭曲喎。係啊，即係男人就要孭起晒所有嘢，因為女人就係男人嘅附屬障礙啊，障礙啊。因為你都唔撚係老婆咧，即係老婆就係你人成功人生最大嘅障礙。你如果唔管理得好佢咧，你就得唔到幸福。佢係咁樣嘅，即係個意思就係，即係 Happy Wife Happy Life。有句非常之生逼嘅嘢嘅，你講你講你聽下，第一次聽我都係你講下演繹下出嚟。如果你你個丈夫，你代你妻子係皇后嘅話，你就係國王，係咪？係。佢話如果你代你嘅妻子係女傭嘅話，咁你咧你就係男傭啦。點解有 feel 呢句有 feel？ 唔係個邏輯好直接簡單地咧，
就係咁樣類比咯，即係我唔知講咗啲咩道理出嚟啊！愛唔愛佢嘅妻子？係啦，佢喺個鏡頭影到愛嘅，佢冇話，但係佢咁樣講完之後，佢冇話佢究竟選擇咗邊一邊啊？唔係啊，但係咧，其實我哋未講呢套戲，其實精彩嘅部分係咩啊？我覺得我要講，唔係，因為我要嚟緊要出片講嘅，咁但係我覺得喺大哥，你都冇片，你點樣齋？即係你齋講？唔係啊，我已經問畫面，我已經問緊胡主席攞啦。佢知唔知你乜料啊？佢應該唔知。唔係啊，暫時咧嗱，因為你就係胡主席，其實即係圓一個，我覺得其實而家似我哋自己無謂為，即係以前畢業作品或者啲功課咧，求其成班 friend 拍一啲合集咁樣嘅。其實呢套都係笨蛋電影啊，問心。係啊，即係追夢嘅笨蛋電影啊，即係咁講。咁而胡主席其實咧，佢呢套嘢其實攞嚟擺戲院咧，都已經過分噶啦。即係為咗應酬咗啲商會朋友嘅啫，我覺得都係。咁但係胡主席就唔知道咧，其實喺我哋呢啲特殊眼光電影鑑賞家嘅眼中咧，係啦，特種電影鑑賞家嘅眼中咧，係一個可能係娛樂至寶喎，係啦，即係我自己都話好希望胡主席如果佢唔介意，因為我希望佢唔好攞呢套戲去賺錢啦，即係如果佢諗住正途上映咧，將會係好悲慘嘅，睇嘅人會好悲慘啊，即係普通嘅觀眾會好悲慘。咁但係咧，即係我覺得喺鳩寨溝啊、大高玩呢班我哋呢班咁嘅特殊人士咧，其實係睇咗咧係冇損失嘅，甚至你應該趁呢個人生咧有呢個時間，不妨如果你能夠睇過咗呢個夢想者聯盟咧，你又人生嗰個人生會有啲新嘅體會啊，又攞到個襟章啊，話晒，即係你而家我哋見你鳩寨溝嗰位 fans， 佢睇第二次噶啦嘛，即係人第二次上映咗2次，佢已經係睇咗第2次啦。有啲人真係中意即係因為代自己呢套戲咁好多收音啊、聲啊、畫面啊，好多嘢都做得好嘅。佢係每一次都會話，我哋做得唔好，我哋會再執下一轉嗰陣時，可能會有啲唔同。佢甚至揚言話要加啲古仔落去啊，減係啦 DLC。即係呢套戲會進化嘅，呢套戲係每一次可能都咁你就知道佢其實係好個人啦，好特殊性啦，好獨立嘅作品嚟。咁而呢一個就會勾起咗我諗胡主席嗰個內心嗰個虛榮心啊，係嘛？係即係突然喂你咁抬舉嗰套戲，跟住佢就覺得我套戲好似真係正嘢喎，真係掂喎咁樣。咁就佢真係佢好似另一個 Sam 哥咁噶，可能係即係拍起條人就繼續拍夢想者聯盟1、2、3、4、5、6。但係我想講即係咧，佢呢種人咧先至有條件有能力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唔好，即係就係我有錢，我咪佢哋而家真係有閒錢臨老啦，即係收成完啦。你唔好話我傾合作事宜啊，係啊，咁咪好咯，可能飛過嚟溫哥華揾你添。夢想者聯盟你啊嘛，你寧願拍咗即係幫手剪一條夢想者聯盟 MV 定係？梗係拍夢想者聯盟啦，唔係啦，MV 邊度有錢噶？唔係啊，夢想者聯盟都冇錢，但係我如果唔係，我覺得夢想者聯盟如果冇錢，我諗你都會願意攞佢 footage 嚟睇一睇先。唔係嗱，我哋而家都未講過呢套戲有咩正嘅地方，我講幾個例子先。因為咧，我哋成日講，但係咧，我懷疑呢度嘅聽眾未必全部知嘅，就係例如冇可能睇過㗎。唔係，但係我提大家就係，如果你真係而家唔知我哋講咩，你就上 YouTube 睇下夢想者聯盟嘅預告先，係啦。你會有一啲其他台灣嘅嘢，你要記住係香港嘅，而且咧第一個 flip 係一張字畫，一張書法寫住夢想者聯盟嚟做第一個 flip，嗰個就係個片頭嚟㗎啦。係啦，咁因為咧呢套戲咧，佢嗰個古仔咧一開頭咧就係講阿胡主席嘅心路歷程啦，咁就係由佢小學開始開始講嘅。咁佢講咧，佢係由小學嘅時候俾人踢出校啦，即係讀唔到書咁樣啦。咁你估下由邊個飾演胡主席嘅小學時代啊？阿星你估下？我搵唔到啊，就係搵到台灣嗰班嗰班咋？你覺得飾演佢個仔咯？唔係啊，個孫咯？佢係自己做翻。
我都估到啊，但係我唔敢講出口啊，你明唔明啊？喂，即係有啲可怕嘅。佢仲要係，哎呀，我下年終於升小學5年班啦，咁我覺得佢故意嘅，佢知道呢個幽默，佢覺得係幽默嚟嘅，一流。跟住真係好多呢啲位啦，咁而且有啲位咧，我覺得咧有啲似葡京之巔，因為佢果然名不虛傳係可以挑戰葡京之巔嘅一個挑戰者，就係因為佢有好多位咧，嗰啲笑位咧係我哋一世都唔會度到出嚟，你明唔明啊？即係例如佢有啲係要真係完全對拍攝冇咩專業要求。係啦，亦都冇乜能力可以做到，夾硬地，為咗交貨要快。點樣可以錯到咁好笑咯？即係例如係咩咧？我而家諗翻起嗰度好笑，就係例如有一場戲，有一個古仔咧，就係講個男主角咧，就係一個純，就係一個。唔好意思，我睇到佢扮錯衫啦，黐撚線。係啊，正片嚟喎，正片嚟噶。嗰件衫仲要緊撚到，叫你勁撚梯。但係個假髮喺度攝撚晒，假髮係準備得好噶喎，其實係啊，我講埋先，佢係即係純狗師啦。咁樣咧，咁個古仔就係講佢咧啲寵物訓練員，就訓練員啦。咁佢就係講緊佢同個女朋友咧就一齊收養咗隻老虎狗。咁最後咧個女朋友咧就飛咗去，咁然後就留翻隻老虎狗喺度啦。咁佢就自己有一場咧就係瞓喺張床上面嘅獨腳戲，就係話，唉，點解你要拋棄我？當年我哋一齊教好隻狗。然後你而家咁樣點解你唔兌現你嘅承諾？即係有啲獨腳戲，有少少眼濕濕咁樣，好似好感人咁啦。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嗰場戲係影住呢一個男人嘅一個 solo 嘅 shot 嚟嘅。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個收音咪咧仲喺隻狗嗰度。跟住咧，因為我哋會聽到有一條狗嘅呼吸同埋呢個咕咕聲喘氣，係即係你聽到係嚟自嗰隻沙皮狗啊。嘅係啦，咁我冇理由收埋嗰條狗嘅嗰條聲擺埋一齊噶。喺電影語言上係啦，係咪即係意會住佢而家有一隻單身狗咧？係啊，我覺得呢啲笑點咧好難，即係點解嗰隻狗嘅呼吸聲會大聲過嗰個人嘅 VO 嘅咧？嗰個獨白點解擺埋嗰條 track 落去嘅咧？係啊，哇屌！衝擊畫面，我見到把阿姐着迷你裙，我嗰度講咩啊？係啊，嗰個咧就係呢個菜心篇啊，即係講緊一個咧酒樓歌手啊，係啊，佢係使後生嘅時期已經被欺凌啦，跟住就揾一啲50幾嘅姐姐去做一啲短裙，做呢啲青春校園欺凌嘅情節，係啊，好似嗰啲美劇嗰啲青春校園。咁咯，咁你就會覺得，喂，真係正喎呢套，真係正喎，真心正。佢哋唔係，你諗真啲，佢哋唔係即係所謂咩專業演員啦。你見佢哋啲樣，全部啲 feel 頂多咪去參加中年好聲音，跟住海選俾人摟走嗰啲。咁但係佢哋好即係喺商會話晒都，其實係一個商業行為咧，即係會見，即係而家我哋就算拍咗啲嘢，我哋都唔敢俾自己業界啲人睇噶嘛。講真。係。佢哋要演出嚟，其實我諗佢哋已經係活到一個即係好灑脫啦，樂在其中。係啊，即係佢哋喂，突然我睇嗰陣時候去佢個開頭都有默哀1分鐘嘅，係，即係胡主席都話大力而家唔好啊，而家佢雖然唔記得咗條村係咩名，係佢連呢度咁樣已經係，連呢度都有種溝味啊！即係佢一嚟到，佢一去到，佢一開頭啊已經話。我哋今日要即係默哀1分鐘，跟住就話呢條個村叫咩名啊？唔記得咗添，即係已經有人提佢。係咁係啦，咁唔代表一定要記嘅。咁但係跟住好啦，大家一齊默哀1分鐘嘅時候，跟住我發現好似20秒都唔到就開始，就即係個默哀係濃縮咗嘅，係加速咗嘅。係我哋數夠鐘啦咩？咁快嘅喂，係啊，又係1分鐘30秒咗緊啫。係啊，有啲心急咁樣，連呢個連一開頭都充滿住嗰種溝味啊，係啊，咁啊係渾然天成啊！我哋終於揾到呢啲渾然天成嘅寶藏，因為近排真係難揾嘅，係啊，咁啊就睇得我哋都好開心啊，因為好多情節我哋都覺得好正，即係例如我而家睇翻車啦，令到我諗起啦，因為其中有一場戲有一個古仔就係講有個酒樓歌手啊。
咁咧佢個喉嚨咧就生咗粒息肉，導致佢咧就唱唔到歌，係啦，甚至連講嘢都會口齒不清嘅，係啦。咁但係咧最好笑嘅一個位咧就係話俾佢聽呢個歌手會口齒不清嗰個醫生咧係黐脷根嘅，即係個醫生係最口齒不清嗰個人嚟嘅，個醫生竟然係最口齒不清咁樣同人講話，你生咗個積肉啊！你生咗個積肉，嗰個積肉係會令到你口齒不清嘅咁樣。咁啦，呢個係即係咁，一定係揾朋友仗義演出啦。咁但係嗰個勁在咧，你唔會咁，你唔會特登幾個古仔啊？唔係度唔到嘅。但係問題就係呢個醫生咧係橫跨咗咧，跟住之後有啲角色撞車咧，跟住昏迷咧，又係佢，又係個醫生用口齒不清嘅狀態嚟又去解釋嗰件事。係啊，好啦，跟住到語言治療啦，幫你割咗粒息肉啦，跟住語言治療啦，跟住都係嗰個醫生。係啊，咁呢個係一啲，因為佢係一個真醫生嚟噶，我相信。唔知啊，應該真係有個，我覺得我唔係好信，朋友係醫生，唔係你睇到佢嗰啲着衫嗰啲，你知道應該唔係嚟嘅。係，但係佢有啲位係令到我覺得，唉，如果我都有呢種天分就好啦，即係佢有啲笑位，我就覺得特登度唔到嘅，即係佢話個醫生同佢講話，你冇得救噶啦，跟住就有個男主角就即係好灰啦，灰咗5年咁耐，因為自己唱唔到歌嘛，有粒息肉喺個喉嚨嘛，跟住突然之間咧，佢想跳海嘅時候，有個路人同佢講，其實你可以做手術嘅，你做手術咪可以唱翻歌，跟住吓，你可以做手術，跟住佢就走去問翻個醫生，個醫生話係啊，可以做手術噶，你唔早啲講吓，揸住去跳海喎，係啊，哦，原來咁噶，唔係啊，醫生話其實但係問題做咗手術可能都冇用噶，係啊，唔係，跟住佢唔係咁講，佢唔係咁講啊，係切咗粒息肉嘅時候，佢就話醫生啊，點解我而家切咗粒息肉好似仲差咗嘅？跟住個醫生就話係啊，因為你。而家講嘢都好成問題噶啦，唔好話唱歌啦咁樣吓，你切之前唔講嘅，切咗係仲差，係啊，哇呢個犀利，而個醫生係自己講嘢都有啲困難啊，係啊，咁啊就好多呢啲好一流嘅情節啦，係啊，咁啊。亦都嗰種演技生疏咧，嗰啲人嗰啲全部啲演技生疏咧，你會覺得係好難做到咁真誠噶，你明唔明啊？係啊，即係係啊，只有撞出嚟先，即係同埋咧，你叫佢哋再拍多一次咧，就冇噶啦。係啊，呢一鑊咧，你知道係啊，佢哋都未試過咧，俾人水咗嚟，唉，屌，硬住頭皮上陣啦，嚟啊！係啊係啊，跟住焗住做尷尬，又好似唔知點，又想咁樣，跟住做，咁都重要係，其實佢哋應該，我覺得佢原意係for自己睇嘅啫。係啊，咁啊，咁裏邊估唔到我哋有啲撚樣，係啊，俾我哋睇到100蚊入嚟，估唔到有啲咁嘅人啫，係啊。咁啊，我就覺得咁啊，中意溝片嘅朋友仔咧，就密切留意啦，即係密切留意啊，因為佢有啲好誇張，佢有啲咧，佢就唔知點解佢要用綠幕拍啦。咁咧，我懷疑唔係綠幕嚟㗎，佢係就咁用 AI 退地啊，手機嚟㗎咋，我見佢揸屌啲手機拍㗎。咁佢啲背景咧就彈下嘅，同埋即係好似我哋而家 Zoom 嗰啲退地咁樣咯，係啊，我懷疑呢 Zoom 個退地係好啲㗎。係，咁然後咧，佢有一個位又係我哋笑到震晒噶嘛，就係佢後邊有個佢退地嘅時候咧，唔知做咩後邊有個佢背景有個 logo 啊，佢背景有個背景喺度係退唔走噶，跟住就唔知點解好似有個皇冠咁樣長期黐住喺嗰個人個退地退唔乾淨，有幾隻字喺個頭上面浮下咁樣嘅，咁啊嗰啲位同埋佢退咗之後咧，佢個背景咧係有素材網3個字係。即係好大嘅字，有個素材網嗰個背景咧係唔知點解，其實你無視佢哋無視啊，無視完全無視呢啲嘢，水印啊啲，屌，唔係好多人睇唔到㗎，好多人睇唔到嗰個水印㗎。咁我就會覺得，哇！呢個似係嗰啲姜根會做嘅嘢嚟嘅，係啊，唔係即係你問心，你以為係咁啊？胡主席一個老人家自己學拍戲啊咩咁啊？咁又唔係噶，佢有一個助手，又話有個執行導演，有個剪接，有乜嘢？咁你都知佢嘅朋友就係
志在參與啦，有一種志在參與，係啦，係啊。咁呢種就係呢種有一種友情嘅味道喺裏邊，即係真係裏邊冇半點專業成分喺裏邊嘅，呢個先純粹啊！呢件事，我覺得呢一個咪就係佢最夢想嘅地方咯，即係你唔需要有嗰個專業技能，你都可以去做嗰件事。我都早過你開戲，我都做咗導演，做埋男主角添，吹咩咁樣？係啊，幾撚型？唔係，我想講佢應該未去到可以金像獎可以有得投提名，未，要5場啊嘛，係啊。佢自己抌錢出嚟搞咁咪得咯，係嘛？可以㗎，佢要最少5場咯。Sam 哥都有噶，所以 Sam 哥都有份提噶，可以投噶。係啊，係啊，最好就唔好啦。你有信心先自己報。我近排睇到有人好，我同人講話睇《夢想者聯盟》咧，俾個 trailer 去睇咧，我發現有個人講咗一句話，佢扮小學6年班，我估佢個孫都唔止小學6年班，係。好似冇有冇仔女咧？唔知咧，唔知啊。佢做啦，跟住佢老婆扮翻佢老婆啦，係。同埋佢哋講啲嘢就係，佢又唔想佢嘅人生價值觀係，即係佢透過套戲濃縮咁樣講咧，雖然都好奇怪，即係，好似模擬市民啊，好似模擬市民打羽毛球啊，我唔想做嘢，跟住無啦啦個老婆啦，不如試下做下嘢啦，我俾間公司你啦，跟住佢話好啦，咁我做啦，係啊，唔係佢嗰啲剪接係好似模擬市民嗰啲咁樣噶，佢係影2個對cut啦，跟住就突然間就話不如你試下坐我呢個位啦，好啊，咁樣跟住突然間咧黑 cut 就見到，突然間個位就調轉咗，哦，原來係咁嘅，即係好似幾幽默噶喎，真係幾幽默嘅嗰種剪法係。即係而家我就做咗 CEO 啦，咁樣咯，係啊。有時胡主席會無啦啦跳翻出第4道牆咧，望翻鏡頭講，自己望翻鏡頭喺度。其實呢個故事咧就係咁樣，即係講有自己做埋呢個講解。你要成功嘅話，首先你要解決你嘅財政狀況，係啊，你要管理好你嘅財富，先至可以管理你嘅人生咁嗰啲咁樣，係啊。全部都係主席講得幾啱喎，又係咁咯，好多呢啲啊，有呢道理噶，係啊，佢仲有啲有啲角色仲會有啲露啲空出嚟睇下添嘅，吓都有啲勁嘅，係啊，咁咯。可唔可以詳細講下呢一 part 啊？有興趣？唔係，因為佢有一個咧，就係講佢做保險嘅，有個女角色係，咁佢就以前咧就冇保單。為咗解決佢嘅財政狀況。嗱，唔係你諗咁嘅。唔係，佢啱啱主席講完啊嘛。係，咁咧就係佢以前咧就冇單嘅，就好拮據咁樣嘅，係啦。咁咧突然之間咧就有一個梳住呢一個封間人髮型嘅一個阿叔啦，係啦。我覺得係本鄉猛，我覺得係封間人，係啦。總之就係咁樣向後梳，然後翹起咁樣嘅，直頭係封間人嗰個造型嚟嘅，係啦。咁咧就話，我哋一齊打天下啦！你入我公司做啦，咁樣咁就成為爆單情侶檔咁樣嘅，係啦。咁咧點知咧就佢哋成功咗之後咧，就開始越嚟越咧個老公咧就唔係老公，係咪老公啊？唔係，個男朋友就越嚟越對佢冷淡啦，咁樣咁佢就懷疑佢個男朋友出軌咁樣，咁啊好唔開心啦。咁喺好唔開心嘅時候咧，就有另外一個商界才俊就追求佢咁樣嘅，咁啊佢就最後就貿然同呢一個舊男朋友分手，然後就邁向佢嘅成功之路啦。咁個古仔就係咁樣咯，係啦。咁你聽到啲價值觀係非常有趣嘅，係啦，就係好正。我懷疑對方出軌，我就反正我而家都有個金融才俊就對我好啦，咁啊我就同一個懷疑出軌嘅男朋友分咗手先，係啦，咁樣咯。即係就算你喺失意嘅過程中咧，個天都唔會絕你路嘅，總可能係安排更加好嘢俾你啊。係啊，因為佢哋全部咧都會再解釋翻，就係點解呢個係一個追夢故事咧。咁咪真係條女出軌先咯。我總之唔係啦，總之唔係啦。因為咧，佢都知你會咁諗噶，所以咧，佢個古仔咧就係講，佢突然之間嗰個男仔嗰個新嗰個金融才俊啦，其實唔知係咪金融才俊，好似總之係咩主席啦，係啊。咁啊，同佢講話，我可唔可以同你一齊啊？仁愛堂嗰啲副主席。咁跟住就嗰個女人咧就話，我冇辦法咁快接受一段新嘅感情啊，即係覺得佢係一啲
玩玩下嘅，唔係玩玩下，即係覺得係，我唔可以咁快，即係話我男朋友出軌，我轉頭就咁快咩噶嘛？係啊，咁但係佢個剪接手法咧，就係佢第一句講話，我唔可以咁快接受你噶。好啦，咁樣跟住下一個鏡頭就接受咗，下一個鏡頭就係3年後，跟住佢哋已經生咗2個仔啦，咁樣咯。而跟住即係同佢即係最後冇一齊嗰男主角仲喺酒樓度撞間面，跟住就喂 hello 幾好嘛？我好啊，咁個故仔老公啊，跟住唔係佢哋最後嘅就係突然同啦前男友講，喂，你上嚟，我哋而家公司喺中環啊，你得閒上嚟啊，傾下睇有咩合作。哇！呢啲係對白啊，呢啲啲係心思啊，呢啲真係心思啊，勁啊！你睇下我而家公司喺中環啊，我哋公司喺中環，你失去咗我啦。你聽日得閒上嚟啊，傾下咩合作。我初頭以為佢嗰個前男朋友係做咗嗰間酒樓嘅部長，係咪？我有啲驚係嗰個係都係酒樓歌手咯。又係酒樓歌手啊？因為佢好多場景就喺酒樓做啲嗰啲音樂比賽啊，頒獎禮，佢自己裏邊都有好多頒獎禮，會自己係咁頒獎。係。跟住仲有最正有一個佢嘅追夢咧，就係話佢曾經喺一個叫開心好聲音嘅節目度咧，佢成功去到218強啊！218強，我嗰日笑咗，對唔住啊，係218強。你唔知全國可能成億人。佢218開心好聲音係虛構噶嘛？定係佢係扮緊？佢話有嘅，佢係真係，佢真係攞咗個獎出嚟。係啊！我有啲諗緊會唔會其實係有2萬人參賽，佢有218強，好勁啦！其實已經，我懷疑都係得獵人考試。係啊，咁就所以我就覺得當刻就覺得218強可以攞出嚟講，我相信佢係應該有5萬人去參賽，係啊。我諗到呢個叫歡樂好聲音啊，係咪戲嚟噶？唔係戲嚟噶，開心好聲音係啊，你未必查到噶啦呢啲。但係想講咧，胡主席咧，你有睇卡片咧？佢而家呢間電影公司叫提電影啊嘛，提電影啊，提拔個提啊，係啦，係啊。跟住佢咧就係話，佢其實有好多即係宏大嘅想法，佢就係幫人實現夢想嘅夢想家。睇嚟我可以過去，佢又有去投資下，不如係咯。嗯如果以佢嘅成品係咁樣，我諗佢投資程度都唔使幾多錢嘅啦，真心。佢可能話俾1萬蚊，你搞唔搞得掂啊？拍套夢想者療輪椅得嘛？係啊，我呢套都係8000啫嘛。跟住唔係噶，我諗佢哋商會最叻就係即係 cam 單部數，可能呢套嘢好撚貴嘅，幾十萬噶。跟住上戲院再加埋嗰啲票房收入啊，即係你哋嗰啲。你真係問下佢喎，賺咗呢單嘢。佢呢套嘢咁樣使幾錢？你問下佢，我都有啲財務狀況想解決啊，點樣可以靠拍呢啲戲賺錢啊？咁問下。加入商會啊！但係加入商會其實我懷疑有用，因為咧嗰啲商會係即係其實係俾你識人噶嘛。係啊，而家呢個就係商會電影嚟噶呢套商會夢啊，其實係啊，所以可能真係得噶。哦，即係佢哋知道咗阿仲文係導演，咁之後就好難揾你拍嘢噶啦嘛。即係阿文啊，而家咁樣啊，即係或者我哋幾個求其攞啲嘢出嚟都冇人投資我哋拍電影啊！竟然胡主席依個狀態嘅話，喂，我自己演翻我細個，其他其餘嗰幾位都話好啊，我信你，我嚟做，我俾我人生嘅故事你，而且交俾你拍。跟住頭先話保險女王嗰個，佢話我攞晒自己啲衫出嚟噶，我啲衫廿幾萬噶，廿幾30萬噶咁樣。咁你真係喂賺得好錢啦！你係咪又喺中環度開，而家又係咩嗰啲？資產管理嘅公司，喂，呢啲一聽啊，知道啊。我想問咧，排牙好勁嗰個喺 trailer 又拿咗個獎杯嗰個，嗰個係講又係口齒不清噶嗰個，係啊，唔係嗰個係內地山東嘅農民，係啊，咁佢好勁喎，真係，即係佢真係改變人生喎，係啦，嚟到香港成為一個美容師吓，哦，勁喎，開公司嘅即係佢，佢想開間學校啊，
佢攞咗佢因為獎咯。佢喺嗰個唔知係咪旺角街頭，跟住昂頭望住個天想喊嗰個樣好真摯喎。佢抱住個膠 B 噶嘛，好大鑊噶。佢嗰段係第二個故仔，即係一嚟咧，即係冇任何前鋪陳咧，直接就係又係有個醫生啦，但係個醫生又唔係嗰個醫生啊。即係有個新嘅醫生就突然坐低同佢講，喂，你個抱住個 B B 女啦，跟住喂，你個女有自閉症喎。有自閉症？唔得，我扮唔到佢口音，佢係講唔到。同埋我幾中意佢唔理解咩係自閉症啊，冇理由噶，我都未聽過自閉症呢啲嘢，點會噶？我唔知啊。我幾中意佢嗰個鏡頭語言咧，佢嗰個迷惘就係即係。個 focus 係 fold 咗落去個繁華背都市後面，佢自己本人係冇中 fold 嘅，即係嗰件事，哇！即係你睇下呢個繁華嘅都市，跟住呢個根本我就唔係呢個城市嘅 focus 啊！哇，嗰個鏡頭語言嗰個解讀，我只能夠講你語言係你咁樣講係，但係我話俾你聽，呢個係佢最胡之翼最唔用心拍嘅古仔嚟，唔用心拍，勁中意佢，係因為佢嗰個古仔太過冇鋪陳冇成，即係。直接直白地講咗，人哋佢就話，佢生咗個女有自閉症，跟住個老公就做咩要搞呢啲咁嘅麻煩嘢啊？即係就離開咗啦。跟住佢就自己帶住個女嚟到香港，咁啊乜都唔識嘅，字都唔識，跟住就淨係衝入去個洗油鋪，希望人哋請佢啊。跟住一步一步咁樣突然，當然啦，佢真係好撚求其就係話。喂，有個國際大賽啊！唔諗住參加啦，你代表你去參加。好啦，我參加啦。唔識啊，唔識嘅，我真係唔識嘅咧。嗱，你唔識，你唔去我就炒你。咁我去啦，係啦。跟住佢係因為咁樣參加咗一次國際大賽啦。跟住然後佢冇講佢國際大賽係咩事啦。總之佢下個鏡頭一個直頭連望他都冇啊。跟住下一個鏡頭就係已經係攞住個獎杯就話，其實成功咧就好咩咁樣噶啦，已經搞掂咗噶啦。係啊。即係農民都可以改變命運，去到今時今日咧就係港姐啊，香港小姐啲髮型我都有份幫手搞噶。咁好成功啊，好成功啊，成功啊，係咯，我都好想好似佢哋咁成功咁咯，解決咗個財務困難先要。期待我都話希望夢想者聯盟2裏邊嘅單元咧可能會有Sam 哥啦，仲文啦，係啦，好啊，應該我想講，其實你應該將佢同阿 Sam 哥即係hook up一下，佢哋應該會製作到一啲驚天動地嘅嘢出嚟。即係其實諗兩邊都有錢，兩邊都傷人。我懷疑即係一山不能藏二虎，王不見王啊！即係大家都係同路中人咧，呢啲咧即係座同名門一樣啊！相愛相殺，我覺得。大家練嘅功夫唔同啊，睇下點啦咁。好啊。咁啊冇啊，呢個禮拜真係我講完噶啦，太大件事啦，係啊，完噶啦，真係太大件事。其實都見下面，大家趁珍惜所有。無事多聚啊，嗰個 term 就係叫而家嘅香港咧，我覺得喺呢單嘢度咧，我嗰啲爭論嗰啲，我已經懶得去 post 上咧，即係你同埋。真相啊，公義都唔係你喺網上打幾句就解決到嘅，行動咧，任何嘢都要付出咁大代價咧。而家反而就係你作為我而家就係香港啦，即係就係原來咧已經係 why 啊唔問得啦 ，what 唔問得啦 ，where 都唔問得。咁你而家你只可以問自己咧就係 when，就係你幾時，就係如果你呢啲咁嘅不幸啊或者不公義嘅事就係。你就問自己有定心理準備，就幾時到自己咯？就係咁。我想咧，唔好意思啊，即係咧翻去頭先少少，你哋講夢想者聯盟咧。哇！竟然喊緊嗰個女人，我估應該係保險經紀啊，因為我見到喺佢個預告入邊咧，佢喊緊咁啊，成手冇保單啦，成手 gel 架好靚啦，冇保單啦，但係咧佢嗰隻手錶咧。係Rolex Datejust 嚟嘅，啱啱喺度睇，係咯，即係有啲料到綠水鬼嚟噶，綠水鬼嚟嘅。唔知係咪綠水鬼，我唔知 Datejust 都有綠水鬼。唔係咁，大家商會而家，你知唔知胡主席佢 show 一 show 佢身家，佢話佢有17棟物業，係啦，咁你就知道巴閉啦，咁樣。係啊，喂，係棟定係座啊？17
淨係17個物業啊，淨係17棟物業17個啦，17棟好癲喎。唔係，但係可能係車位嚟嘅啫。OK，又或者係即係鋪位都可以話物業嘅。咁你呢啲你有機會你去訪問胡主席再細問啦呢啲。OK，用過嘅都要29,000幾喎，我估呢個係家子嚟嘅。哦，老翻咧？老翻嘅，你老翻就隨便。咁老翻零都，咁老翻幾百蚊都得。老翻都應該要錢嘅，即係 replica 都應該，即係都唔會太平嘅，1000零蚊啦，我估到。係咯，你商會人嚟嘅，人哋即係就係呢種就有一種，雖然講夢想，但係都講實際咯。黐撚線，真係 Day-Just 嚟嘅喎，即係咧嗰件事同埋。佢哋嗰啲人，你見夢想者聯盟嗰張海報咧，個個都係佢哋有一套登台嘅衫㗎。係啊，即係每個人咧都一定係喺酒樓嗰度。其實佢哋成日或者即係酒樓歌手聯誼，即係其實就係好中意喺啲酒樓唱歌做聯歡會咁樣嗰啲人，有啲表演欲嘅人嚟嘅。係啦，咁一定係啲咁樣以歌會友咁樣，大家連結成個個都一套飲衫，有套登台衫㗎。嗯。咁所以當中有一個畫家咯，嗰個畫家嘅古仔又係離譜嘅，即係算啦，呢個真係睇咗先，有我盡量，希望幫大家爭取到啦。咁啊，既然你阿文講完啦，講 Stranger Things 咯，咁啊唯一有睇啊呢個，唔係我仲有睇呢個武士生死鬥。哦。係武士生死鬥啲人就話日本武士版嘅魷魚遊戲啊嘛，其實就，但係我覺得如果係日本人拍嘅咧，就應該話日本嘅大屠殺啊，北京大屠殺我先至覺得係始祖啊。係跟住冇乜好講，唔好意思。係咯，即係冇打好睇，但係個大屠殺嗰件事未係好到咯。咁跟住。即係一個可以不過不失啊，武打片好睇啊，好多日本大明星啊，跟住少少血腥啊，但係我覺得未去到真係日本嗰啲全盛時期一斬然後有條血水喉噴出嚟嗰種咁誇張咁樣。咁啊有啲頭碌碌咁樣咯，咁幾好睇。咁跟住就係 Stranger Things Season 5啦。哦，出咗啦，出咗，但係未出晒頭4集。係啦，即係玩分兩 part，同埋利申我係即係上一季我係冇睇嘅，睇到有少疲倦啊，嗰陣時應該我冇睇到，咁就直接睇咗 recap， 我睇翻Stranger Things 5啦，咁我覺得 so far 都 OK， 除咗佢中間有啲角色之間傾偈交代對白啊，交代啲 LGBTQ 嘢，嗱冇嘅唔多嘅，但係即係啲機仔機女喺度講下心事咁樣咧，就即係嗰啲位就飛，即係個人會飛歐咗咁啊，碌手機咁樣咯。咁咧始終佢有一種宣揚，唔係宣揚嘅，即係主角群裏邊有即係喺個80年代。基啊或者同性戀係咪即係係咪一樣 Stranger Things 咧？但係其實都係 love， 即係愛都係最大嘅力量嚟嘅咁樣。咁但係我有因為睇翻啦，跟住其實我都真係算幾中意喎，即係我啲衫又有買，玩具又有買。咁你中意啲咩咧？其實即係你中意咗成個系列定係今季啊？成個系列啦，即係嗰陣時 Stranger Things 最嗰個勁就係佢哋好重好簡單地。揀咗一樣，咦？明明大家都會諗到，或者係都有嘗試過，即係嗰啲復古啊 ，vintage 嘅劇集都有㗎嗰陣時。但係佢作為喺 Netflix 其實叫做當家作品啊，即係 Stranger Things 其實而家就係 Netflix 即係攞出嚟，其實就係最巴閉，即係喺當初啊未到魷魚遊戲嗰陣時候，自己本土最自豪驕傲。其實 Stranger Things 應該冇人劣評過啦，我覺得。其實係 Netflix 起家應該係紙牌屋啊嘛。係嘅，但係已經即係個明星已經係爛咗咧，後邊咧即係佢亦都已經唔會再攞出嚟講啊，即係唔係能夠去到獨當一面嘅神劇呢個地步啦。咁你而家其實魷魚遊戲後邊嗰季都一樣嘅情況啦，即係虎頭蛇尾。咁所以大家寄望就係喂，我都追咗你，可能計埋都有成好幾年咯，可能有啊。嗰啲小朋友都大到而家係着件衫都掙爆啊！我仲要去專登睇翻緊佢故事入邊講佢哋其實係幾多歲？係啊，咁已經老到已經結婚生仔噶啦，其實所以一定係最後一集啦，再拖落去。
咁啊會唔會好多個好結尾咧？咁啊發現其實咧過去4季每一集嘅尾都完得幾靚，同埋啲開頭啲 hook 都做得好好。因為其實佢你見到其實就係佢將80-90年代咧，大家最喜歡嘅元素都全部每一季都揾機會重新做一次。即係第一季你會見到有 Stand By Me， 即係依類跟住又有Ghostbuster 啊、The Things 啊、異形啊、Terminator 啊，你會喺每一集裏邊都見到一啲，佢嘅致敬緊啊！呢個真係致敬劇啊！成套嘢每一個位都嘗試揾一啲位去致敬到。我諗導演兩兄弟佢哋細個中意嘅呢啲90年代、80年代其實80年代多好似呢啲係啊，史蒂芬京嘅恐怖片咯。即係佢又有龍與地下城，又有黑蘇魯，跟住但係又有喪屍，即係佢成功地將所有嘢都撈埋一齊。即係我覺得佢又唔可以話佢縫合怪，而係佢係超級大集會，而且煮得埋添，煮到變到一樣全新嘅菜式俾你睇。佢個主題其實係就係似係80年代嘅次文化致敬咁樣咯。其實佢你諗下，你個底其實係 It 嚟嘅，原來係即係呢個小丑驚魂嚟嘅，加 E.T. 係啦，乜都有咯。即係你講得出，其實佢都一定有上。仲有小魔怪、七寶奇謀所以係好齊料噶。咁去到最尾第4季，其實就係出現嗰個超級大魔王啦嘛，即係。要打呢個威可，我覺得佢嗰個魔王嘅設計其實有少少即係好似流咁啊！你覺唔覺？特色稍為欠奉咯，因為佢其實裏邊嗰隻你咪成一隻攤開好似花瓣咁嗰隻怪物嘅，係啊，嗰隻其實都唔知點啊！我自己覺得嗰隻已經係佢signature怪物咧，係啊，打嚟打去都係即係除咗嗰個吹心魔同埋呢個魔龍之外咧。就冇乜嘅啦，嗰個即係 Upside Down 嘅世界裏邊，即係冇我哋之前睇Predator 嗰個世界咁多古靈精怪唔同怪物咯，係啊，咁始終因為佢嘅解釋就係即係 Upside Down 呢個世界一個另一平行世界，一個甚至係一個因為內心啊，即係童年內心創傷所構成嘅負能量嘅世界。我咧睇啲 YouTube 解說片咧，即係我話要 recap 翻，跟住咧有人講到佢哋嗰陣時有個 Stranger Things 嘅舞台劇嘅，其實 kind of 係好似一個唔係小前傳啦，算。咁而家即係個古仔講到，其實係有呢個1號 AKA Vecna AKA 仲有 AKA 咩啊 AKA Henry 係啦。即係 Vecna 啊，就係個嗰個魔王咯，係啊。咁但係佢跟住唔係嗰個花頭嗰個喎，係真係魔王嘅拉面咯。係啊。咁啊，我其實覺得佢樣同紅骷髏有啲撞地，其實基本上係一個骷髏樣。係啦，咁跟住佢咧，跟住佢嗰個舞台劇咧，其實就係講翻佢點解會變成咁咯，咁跟住你聽，跟住咧我即係聽嘅啫，我解說嚟噶嘛。咁聽咗佢嗰個舞台劇嗰個故仔之後，你就問其實佢涉及嘅即係 Stranger Things 再涉及嘅嘢再多少少喎。佢講佢阿 Henry 俾人送咗去一個異空間，總之佢即係佢講一啲二次元噶嘛，其實講佢送咗去一個二次元，跟住咧消失咗10分鐘，翻嚟之後咧。跟住就好似接觸咗一啲神秘科技，跟住成個人唔同咗，跟住繼而咧就變到佢而家咁樣嘅即係 Vecna 啊1號啊 Henry， 跟住就殺咗自己全家啊咁樣，即係繼而有咁多嘢，而再繼而咧為呢個Hawkins 小鎮帶嚟咗咁多呢啲咁樣嘅災難咁樣。咁跟住咧睇完佢呢個聽完佢呢個舞台劇前傳故仔，我就覺得喂，其實 Stranger Things。因為如果咧由第一季開始慢慢逐佢嚟睇咧，我哋其實都係聚焦喺嗰班僆仔主角群佢哋嗰度，係啦，Eleven佢哋嘅冒險。但係如果你放翻大少少嚟睇，其實就係有一個小鎮，有一個各式各樣，即係有啲科幻啊，有啲驚慄啊，跟住嗰啲其實個底嘅本質係猛鬼街嚟㗎，即係呢個小鎮有一個大魔王，跟住好啦，係咁搞啲僆仔，啲僆仔就決定組隊去
對抗佢。係啦，但係佢咧就唔係鬼怪，而係有啲陰謀論啊，有啲政府控制啊，有超能力少女啊，超自然啦，係有超自然啊。然後原來而家講埋，原來有異世界啊，有外星科技，有唔係外星啦，有。神秘科技啦，咁你講得有神秘科技，即係可能超越次元啊，佢又成日講蟲洞啊嘛，爭外星人未到，佢咪就係舞台劇嗰度講，咁你如果講得係神秘科技，咁點會唔係外星人啫？係咪？事實就係佢話就係接觸咗阿 Henry 就係 AKA Ratner，佢接觸咗個神秘科技之後，跟住內心出現咗有個邪惡嘅邪念啊，咁跟住呢一度我就覺得哇，即係呢啲位就有少少黑 Solo feel 咯，咁所以其實佢真係乜都有咯。乜都有啊，係啦，咁佢有即係啲人就係話你黑 Solo 嗰個肥就係你接觸咗呢個未知，即係不可名狀嘅恐怖，你內心嗰啲嘢改變咗啦，跟住有嗰啲可能有啲耳語啊，一啲舊日支配者嘅耳語，即係會不斷咁樣聯想到咦其實佢係再多啲嘅喎個底咁樣，咁啊反而激起咗興趣咁樣去睇第五季啊，都要其實佢每一季最好睇咧，就係佢裏邊好多角色啊，但係主要嘅即係正派啦，我所講主角群嘅角色咧，全部人都係可愛同埋善良嘅。咁而跟住咧，佢哋同埋咧，成日都會莫名其妙地互相去配搭一啲新嘅組合出嚟。即係例如有啲大哥哥明明咧係你為佢反派嚟嘅，屌你咪 fuck boy 係做奸仔嘅，點不知係啊？點知突然一個唔係好到咧係。做咗 loser， 但係咧係湊住班小朋友最 friend 嘅，咁有時就係喂幾好睇嘅呢啲其實，無啦啦就係有個係最中意佢噶啦，我係《Stranger Things》入邊叫做，喂黑人小朋友啊，佢無啦第一季無啦，你以為個妹屌喊過嚟嘅啫，撲你個臭街 ，Erica 原來又係救世主嚟嘅 ，Erica 又好好笑啊，即係佢咧。度嗰啲僆仔咧，即係特別今季又多咗個肥仔嘅 Derek 啊嘛，跟住你以為 Derek 屌算啦，呢啲應該閒嘅，撲你個街又組隊又加入入埋，跟住同埋最好笑就係佢咧點樣塑造啊 Derek 就係話 Derek 人撚渣嚟噶，正 deep shit 嚟噶，佢係咁話佢係 deep shit 啦，跟住即係咁屌啦，跟住你就覺得佢行為都真係一個 deep shit 小朋友啦，即係好唔討好啦，但係即係當佢成為咗角色一部分，跟住開始你會覺得幾可愛喎，佢又即係 deep shit， 即係佢好擅長。呢班真係膽大黨啊！其實膽大黨如果真人版咧，鬼佬膽大黨啊，咁好睇就好啦。你咁樣講，膽大黨係每一個，即係膽大黨裏邊太多人太勁啦，個個都係11。嚇！而呢套戲就係其實得11一個人有用嘅啫嘛，即係如果打怪物嘅時候。喂，係我之前睇咧，佢仲有個外傳。有啲唔除咗11，仲有幾個改造人嗰啲，仲有冇出現翻噶？有啊，即係佢有兜得翻裏邊幾好，係啊，你未睇定係你想唔想？未睇啊，我未睇啊。劇透你講唔緊要，你可以講係。嗱咁啊，接下嚟劇透，咪佢唔知第三季啊，跟住咪話11離開咗，唔知係咪第三季離開咗個小鎮，然後自己離家出走嘅。跟住喺外面遇到個都係姊妹噶嘛，跟住大家原來都係即係佢係11號啊嘛，揾到人造人8號啊。係啦，人造人8號揾到實驗室少年少女8號，咁跟住之後喺今季係有回歸嘅，咁啊大概咁講咯，即係你會覺得。但係咧會諗咧，即係佢係當時已經寫好咗，定係其實而家叫做圓翻條橋咧？係啦，我咧寫好晒，因為佢其實所有嘢都冇需要自己背書啊，即係其實全部嘢都個超自然又唔係憑空出嚟嘅，就因為我哋研究要對抗蘇聯啊嘛，即係我哋要想培訓就係超能力者可唔可以對抗蘇聯？咁點不知無意間，超能力者打開咗異世界嘅門。MK Ultra 係真噶嘛？跟住仲要即係佢有啲陰謀論嗰啲溝埋落去嗰件事係啊，嗰啲就係跟住樣樣嘢，佢揾到一個好好舒服嘅位講通，連貫埋一齊。就算係當然一個小鎮死得人太撚勁嘅，係咁，但係就係。好似 Simpson 嗰陣一樣咯，即係發生幾多事，即係唔係搬走咯，但係大家都係始終愛呢個地方就離唔開啊，即係總係要翻嚟，因為呢個係命運嘅戰場。同埋即係有啲位咧會覺得就係咁啊，即係譬如點解咁講？即係第4季嘅尾咧係講即係講到 Hawkins 即係
崩天裂地咁樣，地下有啲裂縫咁樣。跟住第五季一開頭就冇啊，用啲鐵皮 OK 崩貼住咗，冇事啦，冇事啦。真係㗎咁樣癲？係啊，咁跟住我就，但係咧，即係佢因為又有其他嘢講緊，我覺得俾佢過啦，係是但啦咁樣。即係有個説法，全部都係啦，佢唔會漏一啲啫。喂，點解會咁啊？佢其實已經好撚叻地，係啦，即係個危機係冇消退嘅，但係佢係有即係叫做完咗佢原因，係啦原因咁樣啦。咁我又覺得未至於去到即係話有冇理由啊係咁，即係唔會有咁嘅感覺咯，覺得都 OK 嘅。咁所以都始終係即係真係 Netflix 嘅醒神劇啊！講真，我會覺得好睇過魷魚遊戲啊！唔係，係啊，佢就係大家就話喂，你唔好爛尾啦！即係你如果依套唔爛尾，就已經算為一套好頭好尾，唔為即係已經係啦。大家嘅忍受就係得啦，你啲演員已經老到即係咁大，佢哋最後一波俾埋我啦，好唔好啊？俾埋個好結局我啦。佢講即係依個古仔，即係第一季就係1983年啊嘛。咁1983年，跟住佢哋而家去到第五季，其實係4年後咯，好似係1987年。咁跟住有冇計錯數啊？是但啦。咁跟住，其實佢哋應該係由11歲或者12歲跳到去16或者17歲咁樣咯。咁但係即係我16、17歲，其實應該都即係生正咗啦。咁所以其實都接受佢哋而家係咁嘅樣，但係始終就覺得佢有少少大得滯咯。如果你真係 aware 翻佢喺個劇中個年齡。係啦，咁但係呢個冇計啦，呢個就真係現實因素啊嘛。跟住甚至乎即係阿 Mike，即係家姐嗰啲阿 Steve 嗰啲，其實已經3張啦。係啦，咁跟住3張繼續演一個20歲。我哋啲人60歲演小學生都係咁啦。咁夢想者聯盟其實就係香港版嘅 Stranger Things 嚟嘅。屌，香港版唔使加 Things Stranger 啦。唔係佢哋係 Stranger Things 怪人啊。係啊，唔係陌生怪奇香港怪奇物語，怪奇人係啦，咁跟住 show 翻而家佢同埋聖誕，佢擺咗去聖誕，即係 Boxing Day 再出，等你有啲嘢大家聚埋一齊睇下咁樣咯。咁跟住同埋佢今集唔知點解無啦啦加咗Terminator 2女主角咧，突然間醒尾添Sarah Connor。係啊，做得麻麻喎，反而 Sarah Connor， 即係佢都專登揾翻啲80年代 icon 出嚟，但係咁係嘅，唔知點解要揾佢。如果唔係就係異形女主角噶啦，其實佢哋都，但係經典地喺啲宅男電影都會出嚟。但係佢呢個角色嘅存在好冇必要咯，我覺得。成個軍方嘅感覺都好流啊，其實都好樣板樣譜噶啦。係啊，即係呢啲就係唔係幾好嘅地方，即係我又唔覺得，即係一出唔係咁佢就算佢呢套劇裏邊嘅俄羅斯都係啲卡通式嘅俄羅斯嚟噶嘛，都冇出場過幾多次啦，係啊，蘇聯啦，係啊，即係蘇聯人，係啊，佢即蘇聯好同納粹一樣咯，即係好似同 Marvel 一樣。OK 噶啦，仲係講佢哋好似好邪惡咁樣嗰啲咯，做咩啊？突然間佢醒起一樣嘢，而家轉身擰住面攞緊啲好似好巨大嘅嘢出嚟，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咧？咩嚟噶？係一個玩具嚟嘅，睇唔到喎。你要講嘢我先睇到你個畫面喎，係咩？有啦，會冇噶，會冇。Stranger Things嘅玩具套裝。係入邊有啲咩啊？叫萬能麥斯啊，萬能麥斯，咁正，應該係Pocket Poly 啊。係咩嚟噶？佢藍色呢嚿嘢，打開入邊又可以對講機啊？唔係，即係佢個外形係咩嚟噶？對講機啊？咦喂，呢個好有趣喎，對講機好有趣喎。推介大家如果中意 Stranger Things 嘅朋友，就應該喺 Amazon 嗰邊買嘅。OK。咁而佢裏邊打開咧，就係你以前萬能麥斯嗰啲，佢裏邊有分咗 Upside Down 同埋呢個正常世界嘅。萬能麥斯英文係咩啊？你應該 search 呢個 Polly Pocket 啊。Polly Pocket。萬能麥斯已經停咗產嘅，因為Polly Pocket Stranger Things 呢個幾靚喎，又好似 Walmart 有得賣喎，見啲人好似係咪？屌你老味！得下先，係幾得意喎 ，Q 唔錯，
係啦咁樣。咁突然間攞呢個出嚟同今季有咩關係啊？因為我就係嗰陣時唔知點解突然，即係我未到咁，終於而家等到最尾個季可以炫耀一下咯。你買咗好耐嘅，買咗好耐啊！即係你平時之前咧，佢未播咧，你攞出嚟，即係有味道啦，即係味道中意到咁。跟住佢有好多負面新聞，你唔知佢啲人會唔會翻嚟演噶嘛？嗰陣時話 Eleven 唔翻嚟噶嘛，又話咩？係咯，Eleven 咩？而家都有噶咩？Eleven 話佢飾演佢老豆啊，咩搞佢啊？定係咩啊？冇兩個人嘈交。好撚煩，成日教呢教路咁樣。但係 Eleven 個感覺好似真係現實個演員個感覺好似真係好唔討好啊，係嘛？係啊，好 DEI，但係唔係好記得發生咗啲咩事。名利咯，即係個人好囂張或者係率性啩。咁就係咯，但係幾好睇嘅，即係就算我原本諗住棄嘅，就去到第4季，跟住佢中途咧其實係有啲疲弱嘅，其實有啲位係，就係甚至乎講真，第一季我都唔係話即係覺得好正，咁但係即係有啲嘢睇又 keep 住睇，反而佢有 Max 嗰季有阿 Billy 嗰季，其實有少少嘢睇咯，反而好似開始叫做 focus 翻少少講佢個小鎮嗰啲劇情。同埋佢，即係同埋你有時會第一季你覺得阿 Will 咧好煩噶嘛，即係做咩俾怪物捉撚走啊，好跟住佢阿媽又演得好，即係演得好好嘅，其實係即係演得好煩嘅一個阿媽咁樣咧。咁跟住即係依啲位其實係有啲討厭嘅事，就係單睇一個角色。咁但係今季全部都翻晒嚟，即係阿媽繼續演啊，但係冇咁煩啊。跟住阿 Will 展現到究竟佢先係被選中嘅少年啊，原來啊，即係佢又回歸翻第一季。點解佢俾人捉？即係唔可以話點解啦。同埋佢其實即係佢個主旨咧，就係話兒童嘅力量啊，即係講出口啊，直情即係 Redna 咧開金口啊，即係同主角群講啊，你知唔知點解我要揀小朋友啊？又係因為啲小朋友容易控制啊，即係呢個位咧，佢講咗其實我覺得好撚戇鳩啊，屌！係啊，即係你完全冇必要講呢句嘢，大可一嘢懟撚晒佢哋解，即係繼續做你嘅目的。但係跟住佢講完呢句嘢，劇情就會轉變到就係話俾你聽，小朋友係有力量噶吓。跟住我又覺得，屌你啲收入率咁撚低嘅現代變同我講小朋友力量，你80年代你真係不得了啊！真係，唉，係咯。咁跟住即係呢啲位有時睇係會出，即係就出一出戲咁樣樣咯。係啊，唔型咯，係啊，即係我就會話，即係咧，始終佢去唔到。fans 心目中型就得啦，佢已經取咗個 fans base 喺度。係啊，佢，但係我覺得佢去唔到，好似所謂神劇嗰個地步咯。即係你會覺得呢個絕命毒師。絕命毒師係第一季神撚到落尾嘅咁樣樣，甚至乎我上集講話Pluribus 嘅嗰個即係共生一體嗰個啦咁樣，嗰個你都會覺得佢有神嘅地方，即係因為你 keep 住睇，你有少少張性，唔會咁突然間有個位跌咗出去出咗去，咁呢度就即係可能係我問題就會突然間跌一跌，即係做乜咧咁樣樣呢啲，係啦咁樣，咁但係係咯咁啊，即係近排可以有啲講下就係。怪奇物語第5季啦，好，喂，差唔多啦，差唔多。同埋我近排有睇呢個全民造星，就係咁多啦。屌男唔係又要用古天樂咁樣嗰個語氣啊？又唔係嘅，即係我想講咧，唔講睇全民造星咧，即係睇住，即係而家已經係我哋睇係僆仔啊嘛，即係20歲甚至18歲，跟住我覺得哇，佢哋好撚勁喎！即係選到入嚟嗰啲，即係都好似比我哋當年又渾渾噩噩咁，佢哋又真係再具備好多技能喎。OK，即係勁好多，又唱歌又跳舞得，咁純粹就係咁，我發覺幾好睇喎，又即係食飯開嚟播咧背景，即係因為唔需要專心，唔需要擔心漏劇情啊嘛。係啊，咁啊可以適合食飯，跟住甚至乎有一兩個你見佢，哇！啲人咁撚努力嘅，即係香港唔值得你哋啊！咁跟住即係睇呢啲位，你就會覺得即係你咁撚辛苦喺香港做乜撚嘢啫？香港對年青人咁撚差係嘛？MakerVille 專係懲罰啲中粉啊，係啲鏡粉話嘅，專係懲罰中粉，所以唔好咁沉迷 MakerVille 嗰啲偶像住啊！冇啦，冇沉迷啊！代價高。我記得有一次幾正嘅，我唔記得同一班人傾偈，咁就係原來嗰個人咧。
係 make up feel 係嘛？定係咪咁讀啊？嘅一啲嘅一啲人啦，係啊咁樣啦。咁我唔知嘅初頭，咁啊好似唔知話好似傾開就話拍 MV 咁樣幫佢哋。咁跟住我第一句就爆出嚟，吓唔好啦咁撚閪。OK， 有得罪人啊你。係啊。咁啊，純粹唔係我誤解嘅啫吓，包個底先。係啊。係我誤解啫，係啊，咁人哋未必係咁嘅，即係只不過係當刻你要知道閪呢樣嘢其實係有幾個意思嘅，即係我嘅意思係，唉，唔想屎淋尿瀨啦，又拍 MV 好辛苦啊，我懶，係啊，我廢啫，係啊，其他人都可以做嘅，係咪先？我廢啫，咁咯，唔拍 MV 啊，真係唔拍 MV 啊。你錄低段之後播俾自己聽啊！係啊，真係唔拍咩啊！我懶啊，我廢得滯啊！搞唔到呢啲就即刻俾張遞解出境嚟，聽日同我離開香港，係啊，好好反省下先。多謝。OK，係啊，好 good 啦。頭先喺你哋唔為意嘅時候，我已經打咗呢個糖尿針啦。係啊，已經非常夢想者聯盟。夢想者聯盟就係你而家有糖尿病針，一路要啊！即係你係要使唔使定時量血糖？即係每日都要啊！我翻去要量噶啦。你香港冇量噶？香港冇量，因為我翻去即係唔係好緊要嘅啫，係嘛？唔係好緊要。佢話你試下打3個月睇下會唔會好好多咁樣咯。佢叫我試下打先嘅，係啊。唔係有咩影響啊？即係會影響個腎咯。定肝啊，唔係肝啊，sorry，係啊，因為保重啊，有脂肪肝嘛，咁講，咁脂肪肝咪會講而家，即係我而家有脂肪肝，咁有機會即係佢，因為佢其實好喺加拿大好就好在佢會關心你咯，即係長期 keep 住睇話，喂，你要處理呢個問題，跟住就間中1-2個月就打你一次，叫你驗血，然後就報告個情況有冇惡化，即係一路 keep 住睇住咯，因為你知脂肪肝最嚴重就係會肝硬化，又會肝癌噶嘛，係啊，咁你話香港其實通常你有事或者你真係會痛嘅時候，你先至真係睇醫生啦，就遲啊。咁但係佢而家就 keep 住，可能每幾個月你就睇一次，每幾個月睇一次咁樣就睇住佢咯。但係而家睇你個樣幾精神啊，生勾勾，真係唔係好覺，唔知你原來咁多病，即係我嗰啲病我睇唔出嚟喎，但係我又同翻啲人講咁，跟住好多人又話屌小事啦，我有啦咁嗰啲，跟住又話我膽固醇屌我有啦，咁個個都係咁講。10個香港人有8個都有啊，唔好攞出嚟。咁又真係咁講喎，我喺香港呢3個月咧食啲嘢係唔健康咗好多嘅喎，因為即係除咗阿媽煮啦。出街食多，出街食啊，又食嗰啲咩話？阿媽煮，唔係阿媽煮嗰啲係好咯，但係如果出去食嗰啲就唔好咯。咁但係我成日要出去做嘢，咁都要出去食噶嘛，係啊，咁所以就。但係其實你食咩你都有得揀下噶嘛。係，但係咧，之前咪就講咯，你做嘢辛苦咧。做嘢辛苦同埋有忙咧，你就會想食啲高糖高油嘅嘢噶啦。近排食咗啲咩好罪惡嘅嘢？食完你有罪疚感啊？咪成日嗰啲咩咯，淡仔嗰啲咯。哦，淡仔好有罪疚感嘅，淡仔有唔值得啊！米線好撚啲味精好撚勁嘅，真係超撚勁嗰啲味精。係啊，食完咧，你感覺到喉嚨係同營多撈麵一樣，一定好多坑渠水條命嚟抵上噶。即係好。即係好高糖、高鹽、高油嘅嘢咯，跟住我咧，即係咧，突然間想問下喺香港兩位，即係咧而家又即係大陸又話唔撚俾啲日本水產嚟啦，咁而家香港嗰啲壽司店嗰啲係咩嚟㗎？我唔知啊，印度水產啩，係咯，冇所謂，冇所謂，照食，從來都冇影響過，冇一間話有。去呢個買呢個小朋友齊打交啊？壽司樂園啊，食咗啦。有咩特別感想啊？還好咯，但係已經唔係我即係咁中意小朋友打交，甚至而家就算哇小朋友打交個熱潮，我覺得有啲炒唔起啊！即係大家冇想象中咁迷小朋友打交咯。
過咗咁撚耐，即係你就算你話打機仲要隻或者隻 game game 出咗，跟住話仲要俾人屌喎搞比賽，其實全部都好似唔還好啦。即係而家甚至個社會氣氛都，冰佬火佬嗰啲，暫時唔好講住咧。係嘛？OK，疏哦咁樣，唔係我只能我只能夠講話一陣，聽日我唔係聽日啊，一陣啊。OK，一陣去日本咧，我就會去食呢個壽司郎啦，因為就有呢個 VTuber 鸚鵡女嘅聯動啊，咁啊唔係唔去啊嘛。係，即係香港就係阿媽一齊去食，會唔會覺得有啲唔好意思？但係香港呢個，我覺得呢個廣告呢個大嘛，其實做得幾好啊，咁咪可以抽兩份嘢咯，係啊，做得唔錯啊，只要讚一讚嘅。係啊。原來係咁嘅，算做得唔錯噶啦，有本地品牌係嘛，好過，同埋啲嘢又靚，啲嗰啲卡起碼出嘅嗰啲周邊，其實你以食壽司送埋嘅時候，喂見得下人。咁當然我覺得依期做得最好嘅其實係世外嗰個鎖匙扣啦，但係我到而家都仲未一次都未見到過。D2 有 D2 有，D2 有係啊，係啊 D2 頂樓有抽樓蛋嗰個位有，會世外。係世外，我見到仲有補貨噶。你咁啊，好啦，仲可以扭下。係啊，等我望下先。唔係，因為咧，我近排見到呢一個八達通又出第二彈咯，呢個 Hololive 嘅八達通啊，係啊。咁啊，上次已經 miss 咗噶啦，咁今次就睇下可唔可以充到實體卡啦。係啊。咁啊，係咯，希望就可以今次去日本咧，就真係可以試下個翻譯眼鏡啦。試下啦。係啊，咁啊，係啊，冇啦，瞓覺啦。好啦，咁啊，嚟瞓之前就感謝 Patreon 啦，跟住同埋就係啦，咁啊有 Sunny Mark、Shadow Chan、Pi One Soul、奔雷手文泰拿、人間國寶、CK、YC Lun、Ken、浪星、東葉、陳聰、At the Outsider、阿仙奴9號、Kenny G、Otter Tommy、Sunny Wong、Kenny Mo、1%、Kino、02 JJ、TL、M28、Jerry 哥、Hakuna Matata、Margin Boo、Leslie Wong、冇 Me Time 的人、Jin Jin、John Chang、平頭卻、Sibi、Dicky G、13 13米、九寨溝、酷耳根、B Sky、鮮蝦味杯麵、Termy Ray、Wabi Wabi、J One、Nelson C、CY 9527黃牌達人粉絲、L9_2022、Kin One Free Job、Barry Random、Jump Full 課長爆死之日常、Max Wong、Jean 同埋仲有我哋 YouTube 嘅聽眾，但係我要抄翻個名單出嚟先，係啦，有呢個星星星、Tiki G、Patrick Chang、H 仔、Mark Jo 同我趙李。跟住同埋 Randy Chiu 同埋 Edward So 嘅，咁啊，今集話短短地嚟到呢度啦，跟住同埋即係認真講句嘅，我就真係即係大埔呢單嘢咧，其實即係都即係對我嚟講都幾少衝擊啦。即係希望啲死難者安息啦。理應都係已經大衝擊嚟嘅添啦，即係冇得話。即係我哋如果你唔在乎或者你對佢冇感覺，其實咁係又係另一種悲哀咯。係啦，我哋喺節目入邊冇理由嘅。我哋喺節目入邊可能有少少嬉笑怒罵啦，咁其實都係即係話，即係好似啲聽眾喺 Discord 講啊，我哋生活都係要過，我哋咪繼續睇戲啊，繼續睇片，我都有繼續打機。咁但係咧，跟住同埋咁，其實有時碌 Facebook 啊、IG 啊，咁其實碌開其實就得閒碌下咁啊睇下嘢。但係而家碌開咧，全部都係呢啲嘢嚟，跟住。Fred 全部都係，即係就係講個社會有幾咁撲街啊，幾咁夠唔正義啊，幾咁夠，即係嗰種無力感又係無法即係宣泄啊。咁跟住咧，我琴日都話咧，即係我都有少崩潰咗。唔知我把聲其實你有冇聽到咧？我把聲好似沙啞咗少少嘅，就真係有個小崩潰，即係喺度要呼天搶地咁樣喺度大嗌，即係各式各樣嘅嘢。即係堆埋一齊，所以我都會話咧，即係如果聽眾聽到呢度咧，你都有啲咁嘅情緒感覺咧，我就話由佢爆一次啦，咁爆咗之後就好啲嘅，即係生活都係繼續要過，我哋即係唯有繼續珍惜現有啦，同埋無事多罪咯，就係咁樣，即係有朋友有親人，你覺得你重視佢嘅，或覺得佢重視你嘅，咁啊打個電話啦，即係大家都只係一個phone call away，即係WhatsApp 啊。
video call 啊，係好方便嘅嘢。send 多啲 meme 圖啦，或者 share 多啲美女短片啦。係現代人對大家嘅關心，香港人對大家照顧盡揾方法啦，冇計係難噶啦，係 hardcore 啦，揾方法照顧好自己啦。冇錯，因為你要活着就係咁噶啦，就係咁樣啦。所以唔好為自己去吃喝玩樂而覺得有罪疚感，而係更加應該要咁樣做。你可以一邊做呢件事，一邊保持憤怒。雖然你都係做唔到啊，都係講笑啊。吃喝玩樂都需要錢噶，而家都咁低迷係嘛？唔係咁，再者啊，就係壞人都係為咗吃喝玩樂先要害人嘅啫。即係你點解佢哋要做呢啲事？其實佢哋都係為咗想吃喝玩樂咯，為咗屋企人咯，為咗享受咯。咁呢個就係世界嘅本質啦。即係佢哋能夠無視其他人咁樣，其實個世界係咁咯。我應該話，即係理想有理想嘅世界，但係好痛苦嘅。咁但係學下佢哋嘅嘢先啦，因為人哋咁撚惡做得出，一定有佢嘅道理嘅。而家世界同埋個大方向喺佢哋度。嚟啊！唔好再咁單純啦，唔好再咁單求正義，係冇就未必係唯一出路啦。唉 ，be tough, be strong。就係咁，訂閱電動大 GO 玩。就係咁。就咁。呢個隨你喜歡。好。但係最後一個拜拜噶啦，拜拜。跟住就係阿文咧，你揀背景音樂咧，即係可能要留意下個版權。即係唔係話你近排嘅，因為咧我見咧而家JoJo 嗰個唔得，JoJo 嗰個一定唔得。跟住我發覺而家 Spotify 咧，佢有啲追翻我哋好耐以前嗰啲集數，跟住想要我哋落架咁樣咯。咁我攞啲喺嗰啲 artlist 嗰啲咯。係咯，純粹即係費事麻煩啫，即係搞咗一輪，跟住佢又咩咁樣，純粹係咁。就係咁啦，大家保重。就係咁，拜拜。好，拜拜。保重，拜拜。